Hello， 大家好，我係威嫂。因為咧過年又過冇幾耐啦，食雞咁一係就白切啦、豉油啦、薑葱啦，咁不斷係重複嘅，已經食到厭㗎啦。咁所以今日教大家整豆豉雞。OK， 咁我哋呢個豆豉雞呢，所需要嘅配料呢，咁喺一般市場裏邊呢都有得賣嘅，有雞啦、薑片啦、葱白啦、紫蘇啦、乾葱啦、豆豉啦。咁今次呢，我哋呢就係用咗品城記商城裏邊嘅呢隻揚帆牌陽光豆豉，咁一般喺市面呢都有得賣。買咗雞翻嚟之後呢，咁我哋首先呢就處理咗啲雞先。咁如果喺市場呢已經斬好晒件嘅話呢，翻嚟就直接呢用水洗乾淨佢，洗咗啲血水出嚟同埋啲邋遢嘢。然之後呢就擎水，記得呢度呢啲雞嘅表面呢一定要擎乾水嘅，因為到時醃嘅時候呢會比較入味啲嘅。咁醃雞嘅步驟呢，其實同一般屋企做菜嘅嗰啲需要嘅用料係差唔多嘅啫，都係豉油、豆粉、糖咁就 OK 噶啦。咁呢度嘅話呢，個豆粉呢可以適量呢比平時係落少啲嘅生粉。豆豉係主角啦，首先開咗隻鑊，乜嘢都唔使放，大火燒興咗隻鑊之後，較翻細火，放豆豉落去，烘翻乾身啲豆豉。慢慢烘嘅過程裏邊，你聞到啲豆豉呢係糯糯地、燶燶地咁嘅香味釋出咗之後呢，睇到呢豆豉表面上呢有少少白點嘅，咁就證明可以啦。大概都係2分鐘到，甩翻起啲豆豉之後，就滾水落鑊，隔水蒸。係要再蒸翻啲豆豉嘅，蒸4到5分鐘左右啦，咁就可以攞翻出嚟備用啦。點解要先攞白鑊烘咗個豆豉咧？令到個香得嚟咧，跟住再用蒸翻佢咧，就會令佢個風味會更加好。我哋而家開始咧就處理呢啲料頭啦，開翻個細火落油，等啲油熱咗之後咧，放蒜蓉啦，放紫蘇啦，同埋放豆豉，唔使放晒，放一半噶啦。將佢呢3隻香料嘅味道咧，先混和一下先。咁然之後又係等到佢你聞到有香味啦，咁然之後就可以關火，再畢翻起。喺油熱嘅時候咧，我哋就輕輕爆一爆呢啲薑啦、葱啦，同埋呢啲大粒嘅乾葱。又係爆到佢咧，你聞到有呢啲料頭嘅香味咧，跟住就裝翻起佢。跟住開翻個中火，就係攞雞之後咧，鋪平喺個鑊底嗰度之後咧，就唔好喐佢住。兩面咧各大概係煎佢1分鐘到，等啲雞咧有金黃色。咁然之後咧調味啦，咁調味其實唔需要太複雜嘅，就係落翻少少蠔油就可以㗎啦。因為豆豉咧係會有好重嘅鹹味喺度嘅，落我哋嘅豆豉啦、蒜頭同埋個紫蘇啦。咁我哋就喺落晒啲料頭嘅時候呢，咁就吸蓋，俾翻個細火佢啦。咁大概係焗佢2-3分鐘到，咁就視乎你隻雞嘅大細啦。咁佢個巧妙除咗啱先要即係將個豆豉啊同埋蒜蓉去溝翻味之外呢，你就要將呢個所謂嘅蒜豉醬呢，就鋪翻上啲雞度嘅，利用焗嗰種方式呢，令到佢啲汁呢滲入個雞裏面。咁呢個做法如果係做得最好嘅話，就係雞要嫩滑，即係唔係話過火。鋪上面就有少少好似蒸咁樣，但係最尾都會兜一兜嘅。咁佢個原汁原味就可以滲到雞裏面，令到佢個味道咧既有豆豉嘅香味能夠融咗入去，個雞亦都唔會話過老。我哋呢種其實正常嚟講應該叫做豆豉焗雞嘅，唔係炒嘅。OK， 咁我哋而家差唔多時間咧，咁就開蓋。最後我哋先至落埋呢啲剩低嘅豆豉落去。調成呢度調成大火，等佢收到乾身。其實你鑊底咧，嗱睇到咧，鑊底咧係有啲焦嘅喺度嘅。有好多人就話哇燶啊，其實唔係，亦都唔緊要，亦都唔好話怕佢哇黐底啊燶啊點食。呢啲咧其實先至係香味嘅精華嚟嘅。
其實我哋聽得最多咧就係叫做羅定豆豉雞，嗯咁佢係用羅定嘅豆豉，同埋羅定嘅雞，即係啲生黃雞去整嘅。即係我哋今日做呢個其實應該喺佢個基礎上咧就有少少即係改良咗咯。因為我了解嘅就係佢哋可能會起一骨，但係我哋呢邊可能習慣咗即係有骨就會香啲咯。如果揾到有山上種嗰啲紫蘇，我哋呢種咧，我今日買呢啲咧，佢唔夠香。如果話係真係香嘅話，你有混豆豉嘅香味、蒜蓉嘅香味，有紫蘇嘅味咧，呢個菜就一定就好好食。